Hello 大家好，我係高飛。今日係2023年嘅11月22號喎。高飛咧成日都同大家講咧，食嘢咧就食新鮮嘢啦，唔好食包裝咗嘅食物啦。你咧就長命百歲㗎啦。跟住咧識得排毒啦。應該冇乜問題嘅。再做埋運動咧，就更加好啦。但係唔好食包裝食物，食少啲咯，或者係慢慢改啦。跟住咧係我身邊嗰啲朋友或者親戚朋友咧，都係唔改嘅。佢哋都係做翻佢做嘅嘢。根據高飛咧平時咧講咧就話，最緊要咧你排到毒先啦。唔好食得太離譜啦。其實咧就唔係好大問題嘅。但係咁喎，如果你有病有嘢唔妥，咁你又要豎起隻耳仔，好小心咁樣去揀咧，你食嘅係乜嘢嘢？有見及此咧，就覺得要講下一啲嘅有毒食物咧係點樣，或者嗰個情況係點樣樣。同埋有陣時咧，我哋會有啲嘅朋友佢都未改嘅。做父母買啲嘢俾啲小朋友食，買啲健康啲㗎啦，買啲果汁嚟好味啊！即係我有朋友上嚟我屋企咧，都好有心買啲嘢上嚟，我話哎呀唔好買啦，即係唔好咁客氣啦。買啲咩嘢？即係買啲酒，或者係買啲果汁。其實咧酒，你除非係買到幾百蚊咧，300蚊啊，500蚊或者500蚊以上嘅，嗰啲靚酒就叫做酒啊。如果係幾磅，即係幾十蚊一支嘅酒，嗰啲係化學嘢嚟嘅，嗰啲係顏色、味道有酒精嘅化學嘢，可能溝咗少少酒喺入邊溝埋糖精入去你而家習慣咧，如果你即係同啲人飲酒咧，哎呀呢隻酒幾好喎，我心諗，糖嚟嘅甜嘢，我心諗睇個樽擰蓋嘅，啪啪啪，唔慌係貴嘢，多數都係10磅以下。呢啲咁嘅酒飲咗咧就身痕多咩唔係酒嚟嘅，嗰隻係化學嘢。買啲果汁啦，果汁就知你健康啲。我心諗，頂你呢支嘢乜嘢果汁咁 Q 巴閉啊？咪又係擰蓋嗰啲化學嘢。唔緊要啦。我都覺得算啦。但係咧，你睇完呢一個咧，我今日要講嘅嘢咧，你就知道，哇！嗰啲真係面你擺翻低，盡量唔好飲。太多人唔知道個嚴重性喺邊啊，因為係冇了解過，所以咧，我今天咧就幫你了解。最近咧，我去一個嘅同學屋企喎，去裝呢個濾水器啊。講開咁樣咧，佢咧就食啲乜嘢嘢，佢問我啲健康嘅意見，我就同佢傾兩句啦。一同我講第一句話我哋咧平時咧食三文魚。三文魚，如果你講健康啦嗱，如果你唔講健康，間唔時食下，即係過下癮唔緊要。但係佢係同我講，我問你平時食咩我話平時食嘢咧最好咧食牛肉啦，直接講食牛肉，最好食埋內臟添，內臟係非常好啦。佢話即係佢嘅意思係啲紅肉嘅嘢少食，食魚。魚我平時都唔會叫人食多啦。你見唔見我成日話哎呀食啲魚好啊，食啲魚？但係我咧係都有嚟咗英國都有一鋪咧係食呢一個 fish and chips 嘅人。呢一個咧係我喺英國嘅 comfort food 嚟㗎，我講明我會食嘅，但係我就知道咧唔可以食得多。再加上咧係有好多魚㗎嘛，但係如果我買魚咧，我就會買北歐魚咯。就係野生北歐魚，係唔係新鮮唔重要，最緊要唔好咁多毒，毒素多咧，你又真係食幾多都冇用啊！
一般香港人覺得三文魚都係一啲好嘢，同埋咧係有益嘅。咁我唔可以話咧野生三文魚係有問題，但係你買嘅三文魚係乜嘢三文魚嘅，究竟知唔知？咁一望個圖就知嘅。如果你買嘅三文魚咧係紅色白色一間間斑馬紋呢啲咧，佢實都唔係紅色，係橙色嘅。橙色白色一間間咧斑馬咁嘅紋嘅咁嘅嘢咧，嗰啲係農場三文魚。呢一幅圖咧就係野生三文魚。野生三文魚咧真係好似個紅色嘅西柚咁樣嘅，紅晒，好紅。呢個係淺淺地一間間，呢啲係好多毒素嘅嘢嚟嘅。咁啊多啲脂肪，咁係咪唔好咧？即係呢一邊啊，淺色呢一個多啲脂肪。多啲脂肪就唔係問題，但係你知唔知喺脂肪呢啲脂肪入邊咧好 Q 多毒素？咁話如果係呢啲咁樣嘅三文魚咧唔係喺個即係野外捕獲啦，咁佢係喺岸邊啊，岸邊咧就有好多岸邊嘅泥土嘅水咧，或者地下水咧就會出海嗰一下咧，其實就係有好多嘅如果係有農地嘅話咧，嗰啲嘅農藥咧就會經過呢啲岸邊咧就流出海面，而呢啲咁樣嘅漁場咧多數都係喺岸邊啊，所以呢啲魚咧特別係食好多陸地嘅農藥。咁養呢啲魚咧本身因為條魚弱啊，即係健康差，咁亦都係要落好多嘅抗生素，咁佢就係弱啦。咁呢啲魚咧係同時間係有好多陸地嘅農藥，亦都有好多抗生素。咁你認住就得啦。你喺回轉壽司，喺日本嘅壽司店，任何一間，你見到嘅都係一間間橙色白色嘅呢一種農場三文魚。新鮮嘅野生三文魚咧，你未食過㗎，多數都未食過。我食過，咁你叻咯。咁咧嗰個紅色咧，仲要係顏色嚟嘅。嗰個紅色係咩料咧？個紅色咧，其實如果係野生嘅話咧，就有一隻嘢叫做 astaxanthin 啊。astaxanthin 咧係一個呢啲野生嘅三文魚咧，食啲海藻嘅時候咧，佢會食到個海藻入邊一啲物質係紅色嘅，咁啊就食到落肚，咁啊令到成條魚都紅啊！佢哋喺野外當然可以有海藻食啦，咁但係咧呢啲農場養嘅漁場養嘅三文魚咧係灰灰黑黑白白嘅，即係冇色嘅。咁佢哋要令到佢有紅色咧，就係俾一啲人造嘅石化嘅產品佢，就係叫做 synthetic 人造嘅 astaxanthin。咁啊，基本上咧呢嚿魚咧，你覺得你有呢個感情咧係 comfort food 嘅話咧，你就間唔時食一次咯。一兩個月食一次，2-3個月食一次，唔會死嘅。食一次，但係你唔好話俾我聽咧，你係諗住係健康三文魚健康啲有高飛話咧食脂肪好啊，我叫你食脂肪咧，唔係喺呢啲嗰度食嘅喎。英國啲豬牛嗰啲脂肪係 number one 啊，真係非常之好。人哋咧養豬同養牛咧嗰個嘅技術咧都係零舍唔同咧，都係同大陸嘢嘅爭得遠啊！哇，好好味，好鮮味。冇問題，使唔使一定要有機啊？有機梗係當然富貴亦都好啦，但係你冇有機嘅都唔使人，我覺得都係好正。但係魚又唔係講嗰樣嘢喎，佢呢度冇一樣嘢係天然嘅喎，呢嚿連顏色都唔一樣嘅喎，
你搞到佢咧好似覺得係野生咁樣樣，又唔似嘅喎。你有得比較咧，你就知道係唔係嗰樣嘢嚟喎。所以咧，勸你咧都係唔好再同我講話食三文魚啊，覺得佢咧係天然一啲，冇呢件事。就話咧，一個農場嘅三文魚咧係比天然嘅三文魚咧個毒素係多5倍嘅，5倍啫，唔係好多。咁我就建議你唔好啦。好啦，跟住落嚟飲果汁係咪啊？頭先我講話果汁嚇，咁咧有樣嘢咧就叫做 bromine。bromine 咧係咩嚟嘅咧？係腦素嚟嘅。咩叫腦素啊？你咪知道氟化鈉唔好嘅，氟咪就係腦素咯。你知唔知氯氣好衰啊？喺你水喉水有氯氣啊，氯咪就係腦素咯。腦素攞嚟做咩最好啊？做毒藥最好咯。哇！我哋人類點解要用毒素啊？係啊，有樣嘢叫農藥。農藥咧係好多時需要就係用毒素咯。咁你要啲嘢死喎，咁唔係用毒，唔係整毒素咪嚟做咩啊？咁農藥就係毒素，而毒素咧最普遍咧就係氟同埋呢一個氯氣啦。bromine 係咩啊？喺個腦素表嗰度咧係同一格嘢嚟嘅。bromine 咧就少人攞佢嚟做農藥嘅，咁但係咧有個 bromine 有樣嘢好好喎。bromine 咧其實係有少少紅紅地深啡色咁樣嘅。呢一支嘢咧就呢個就叫 bromine。而好多果汁，舉例番茄汁，係會加啲 bromine 落去嘅。做乜 Q 加 bromine 落去啲果汁度啊？因為咧佢咧係有呢一個嘅穩定作用㗎。佢咧又會有提升一啲酸酸地嘅味啊！有啲酸酸地嘅味咧就非常之好味啦。咁你覺得你飲個果汁咧係好新鮮咁啊？你嗰支果汁你望下個 label 啊，唔得閒望啊，趕住去同朋友食飯諗住咧立咗支橙汁，見到個包裝幾靚，咁啊上去即係唔好空手上去揾人食飯啊嘛。咁我寧願咧你買梳蕉俾我，即係可能蕉我都唔中意食嘅，不過可能蕉唔好咁毒咁樣解嘅啫。見唔見到橙汁啊？橙汁見唔見到 FDA 啊？連 FDA 都要 ban 啊！FDA ban 呢一個嘢喺果汁度應用，因為佢好興喺果汁嗰度有，所以我就強調，你覺得唔好飲可樂，買啲果汁飲會好啲咁你等呢樣嘢咧，其實最傷害係乜嘢嘢？bromine 最傷害係你個甲狀腺，因為其實腦素之中咧有一隻係營養嚟嘅，係叫碘 iodine，亦都係腦素。咁你啲碘係去邊㗎？你係去個甲狀腺。我哋唔使好多 iodine嘅，咁我哋有啲 iodine，咁個甲狀腺咧提供咗功能之後咧，就控制到成身嗰個荷爾蒙運作咧就平衡。你如果飲得呢啲果汁多咧，你連荷爾蒙都唔可以正常運行啊！跟住當然有呢一個生 cancer 嘅風險啦。講得咧 FDA ban 嘅，梗係有 carcinogenic 嘅嫌疑啦。咁最慘咧，其實除咗呢樣嘢咧，就會喺一啲嘅麵粉要落 bromine。因為佢亦都有某程度上面咧係防腐嘅功能，即係佢有加啲 flavour 上去，酸酸咁樣，咁亦都有呢一個防腐功能，同埋咧係呢啲油植物油咧係會有呢一個成分嘅，當然亦都係防腐咧。有個嘅專業嘅名詞叫 BVO，brominated vegetable oil，
呢張 BVO 咧就係講緊呢隻 bromine。有陣時你查有冇 bromine 咁啊，佢就寫 BVO，BVO 就係 brominated。咁啊，而家咧基本上咧知道佢係致癌啦，引致到咧荷爾蒙不平衡啦。譬如話有啲人咧有前列腺腫大，可能就係同呢隻有關嘅喎。有啲人咧係有女性即係雌激素過多，你塑化劑啊，塑化劑衰啦，塑化劑係令到我哋嘅雌激素過多嘛。咁其實佢呢一隻嘢咧，嗰個嘅傷害係差唔多，因為塑化劑嗰個人造雌激素咧，影響我哋荷爾蒙嗰個嘅正常運作啊嘛。咁 bromine 都會影響荷爾蒙正常運作，咁所以咧好清晰㗎啦，呢個係一個毒素嚟嘅。見唔見到 FDA to ban BVO，BVO 即係 bromine。係一個穩定劑，即係防腐劑啦。喺你嘅果汁啊，見唔見到啊？咁好多同學都唔會飲樽裝果汁㗎啦，老實講。咁但係有啲人冇性㗎嘛，咁覺得都係叫果汁啫，糖唔好，我咪飲少啲咯。但係其實咧。果汁唔係只係有糖嘅，果汁有好多嘢啊！嗰啲嘢多到咧，我都冇咩心機去研究佢有幾多唔同嘅毒素喺入邊。但係其實咧，顏色係一個毒素，味道係一個毒素。呢啲防腐劑如果係穩定劑係一個毒素啦。咁衰在咧嗰個酸酸地嗰個 flavour 咧。又可以嚟自 bromine 嘅喎，加咗佢咧嗰個茄汁味咧鮮啲好味啲嘅喎。咁有冇人咧會用茄膏啊？茄膏唔該你望清楚，會唔會加啲穩定劑 stabilizer 啊嘛，落去茄罐裏邊，令到佢穩定啲啊？有冇人咧覺得咧煮飯咧？要買啲一支二支嘅嗰啲嘅調味劑啊，買支茄汁嚟，唔知啲咩醬嚟，咁就係有呢啲嘢咯。咁所以我煮飯咧，如果係我煮嘅話咧，我係唔落呢啲嘢㗎。我食飯咧鹽，最緊要落得夠，唔夠啊唔夠味，唔開心。胡椒粉，如果得閒咧。就落下其他香料。如果整嗰啲咩五香牛肉咁樣，咪落啲五香粉咯。五香粉咧，雖然咧我唔知道晒佢入邊製作嘅成分啦，但係起碼咧主要都係 herbs 啊。咁同埋呢啲 herbs 咧，如果我唔製嘅，咁我咪買嗰5隻香料，翻到嚟自己落 blender blend 佢咯，啡佢咯，咁咪變成五香粉咯。有時間係可以咁做，咁但係嗰啲一支二支咧，咩蠔油啊、豉油嗰啲咧，我自己食嘅話，我盡量少食，因為我都想我嘅生活質素可以保持耐少少嘅時間。好啦，呢個就係 bromine 嘅故仔。咁但係咁樣咧。因為好多呢啲嘅物質咧係存在喺我哋食物裏邊啊，而咧我哋如果唔知嘅話，我哋就食咗佢哋落肚，咁如果你有排毒都冇問題，但係你嘅心愛嘅摯愛嘅親朋戚友咧，如果係有呢啲習慣咧，你開始就要明白，哇佢就食呢啲嘢啦，咁有呢啲問題，咁最好咧即係有機會就俾佢知下啦。如果佢唔知嘅，咁窩可㗎啦。真唔係講笑嘅，因為而家嚟緊咧就係流感高峰期，有好多人咧小則就感冒咳下，重則嘅我今日去桑拿喎，我桑拿咧啲人喺度傾偈啊，Covid 咧有好幾個呢度嚟嘅人咧都死咗啦，唔可以再嚟啦，咁樣啊！
咁嚟緊會唔會再有呢啲啊？我相信有啊。香港成日都有啲職業司機咧係死喺車上邊啊，撞車啊，唔知突然間心臟病啊咁樣樣咧，呢啲係越嚟越多。如果打完兩支針，仲食埋呢啲咁嘅嘢，係真係唔知點算好。或者啲小朋友啊，諗住健康啲買啲果汁，就係食飲呢啲㗎啦。咁啊，其實個結果咧就係係好大嘅健康嘅隱患嚟㗎咯。細菌唔係個隱患咯，係呢啲嘢先係個隱患。咁下一節咧再講呢一啲嘅有毒嘅食物，再講一啲其他嘅物質。好，拜拜。